個係第一本咯，係上 Fion 堂嗰陣時咧，老師 inspire me to 做咗一本手工書咯，都幾中意嘅。於是咧就揾咗啲時間啦去做第二本啦。呢個係第二本啦，我就訂咗啲麻布咯。呢幅畫係自己畫嘅。咁其實我都成日都想畫一個即係自己係一個不眠之夜嘅感覺啦，就瞓咗喺度嘅，即係想入睡啊，喺大自然當中咯。呢個係都係用唔同咗啲嘢，就係我係縫製嘅咯，同第一本唔同嘅係第一本係黐嘅，用膠嚟黐嘅，咁呢一本全部都係縫嘅。然之後我就做咗第三本啦，呢本咧即係見到我老公公司嗰啲布咧好靚嘅，分30萬張，咁就攞嚟 design for 嘅呢個手工書啦，加埋之前剩低嗰啲各種顏色紙，咁就攞咗唔同顏色俾咗我唔同嘅心情啦，咁就擺咗呢本書嘅。咁呢個縫嘅都算 OK 嘅，係啦。嗰個面層嗰個 lace 咧，下邊嗰層顏色都係我自己手繪即係製作下嘅背景啦，咁配埋個 lace 咯嚇。咁啊封面同埋封底嘅 design 都會唔同嘅，咁入邊仲加咗啲白色襯翻白色 lace，係啦。同埋我中意入邊唔同嘅顏色，每一種顏色我都可以create啲衫啲唔同嘅內容喺上邊咯。咁呢一本咧係第4本啦，細細粒，係啊，剩翻嗰啲剩翻啲紙啦，唔想浪費啦。跟住見到呢塊布係好靚嘅，係叫做唔係acrylic，係叫做 organza。咁仲有啲花喺上邊都幾正，於是我就將佢都係一樣 background 啲顏色咧，下邊仲有一陣喺呢層紗下邊嗰陣顏色，啲顏色係我自己設計去襯翻呢個面嗰個效果嘅。咁入邊就係剩翻用第3本書嘅剩翻啲紙啦，咁去配埋一齊啊，都唔錯啊，感覺係啦。咁仲有一本咧，呢個其實係前面做嘅，咁可以講係第1、2、3、4、第5本啦。咁又係用咗我老公公司嗰啲剩低啲布啦，不過佢全部係黑點，於是我就將個黑點咧就配翻啲樹上去啦。個封面係咁樣嘅，個封底係咁樣嘅，都諗下係咪使唔使加啲字喺上邊嘅。咁遲啲又係啲一齊加啦。咁入邊係白色字，咁我感覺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就做咗1、2、3、4本，加埋返學嗰本係第5本書啦。希望你哋中意啦〜